大家好啊！今日呢條片呢，就係關於咧大黃蜂車嘅基本操作嘅。咁我會講解一下咧，究竟點開車啊？每一排掣嘅用處啊。大家好。關於呢條片呢，今日咧就關於架大黃蜂車嘅基本操作。咁啊，可能會分兩 part 啦，因為3分鐘就一條片嘅。咁嗱，好似我哋而家咁啦嚇，架大黃蜂車攞咗之後。咁我哋咧就撳呢個掣啦，呢個掣呢度呢個掣咧就係管嗰個中央嘅開車嘅。咁我哋撳呢個掣，同時咧個腳踏咧就撳埋個迫力嘅。咁一撳落去嗱，咁架車就着咗啦。咁着咗咧，佢前面呢個中央呢個就會開着咗。記住啊，見到前面 ready 綠色嗰個就代表架車可以操作噶啦嚇。咁然後跟住我哋睇我哋嘅左手邊。有一個中央台嘅，呢個中央台呢，佢架車開着咗之後呢，你就將每一次開車，我哋都要將個中央台呢度撥落嚟。佢裏邊呢，就嗱，而家呢度呢，有兩個掣呢係着咗嘅，分別係車道保持輔助，我哋要熄咗佢，同埋限速設定提醒，我哋都要熄咗佢。點解要熄咗呢兩個呢？係因為呢，你唔熄咗呢兩個呢，佢個中央有陣時好似個電腦咧就有陣時會，譬如你唔記得打燈啊、切線啊，佢會幫你搶翻條軚嘅，同埋咧佢會成日提你超速會響聲嘅。咁呢樣嘢就唔需要啦。咁我哋司機就記住熄咗佢。咁記住每一次開車熄車咧都要熄咗嗰兩個掣嘅啊。我重複一次嗰個位啊嚇，喺呢個畫面拉落嚟就係呢兩個熄咗呢兩個啊。呢個第一樣嘢。咁好啦，咁啊架車而家 OK 啦 ，ready 啦 ，ready mode 啦。咁呢條車匙確保係你身附近啦，架車裏邊啦，咁你先開到車噶啦。咁然後跟住我哋就踩住個迫力，然後剔上邊咧就係 R 波，跟住剔下低咧就係 D 波啦。咁架車咧就 D 波 mode 噶啦嚇。咁另外仲有一樣嘢。就係嗰個 auto hold 啦，咁記住攬咗安全帶咧先至生效嘅個 auto mode 嚇，即係呢個嚇。而家你嘅見到啦，佢架車嘅自動拍咗 P 波噶啦。咁一陣我會講解下個 auto hold 嗰度有咩用法嘅，因為呢個 auto hold 咧係對架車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嚇，尤其是停車嗰陣時喺斜路啊，確保架車千祈唔好流。咁下一條片再講。